Don't walk away from me. I have nothing if I don't have you。喂，各位朋友，頭先聽到咧就係 Junes 啦，就係 JWC Music Group 嘅創辦人啊，為大家高歌一曲喎。好啦，呢度咁靚嘅地方就係阿 Junes 自己喺荔枝角新搞嘅地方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呢個係我新嘅，本身我唔係喺呢度嘅，本身咧我就喺葵芳嘅。俾多啲靚啲嘅空間，因為咧我發覺原來咧香港好難揾表演機會嘅喎。哦，係啊，所以咧我就喺度諗緊，如果我哋可以做到有個地方，可以有個好似小型舞台咁樣樣，俾我哋啲學生咧可以喺呢度試下啊，原來咧面對自己嘅朋友啊、自己嘅屋企人啊去表演嘅時候，會係一個乜嘢嘅感覺咧？佢哋可以喺呢一度咧有個乜嘢嘅體驗咧？咁樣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學習過程，我哋覺得。喂 Junes 就係講開呢10幾年咧，我哋都新興咗 busking 啊嘛，好多周街表演啦，好多街頭音樂嘅組織啦，甚至乎喺星光大道啊，而家 K11 Musea 啦變咗，同埋好多地方都做表演喎。喂，你自己咧都有幫一啲自己嘅同學啦，同埋啲表演者揾一啲演出機會啦。你係點睇其實我哋香港而家咧咁多室外、室內嘅表演機會，咁你咪都會好容易揾到一啲表演嘅一啲 show 啦，俾你嘅學生去參與嘅咧？嗱，其實咧有好多學生咧都有同我提過，佢話咧Miss 啊，點解咧你可以揾到咁多唔同嘅機會？咁其實咧我都有同佢哋講話。你有冇留意咧？而家好興嗰啲 online media， 其實咧嗰啲 media、social media 咧有好多唔同嘅演出機會，但係咧你唔知點解咧，你永遠咧走過去咧，趌個頭話啊，我想有啊，即係有冇機會嘅時候，但係咧就冇回音嘅喎。係咪好似 open mic 嗰啲係咪都好難入㗎？open mic 咧就係另外一種嚟嘅。open mic 嘅玩法咧就係你俾一個相應嘅金錢，咁然之後咧就會由咧主辦方啦去安排音樂啦、安排器材啊、場地等等啦，俾你去玩。但係咧我講緊嘅表演機會咧係真係有個舞台俾你㗎。原來咧呢一啲機會咧，你看似好多，但係實際上咧，你係需要一啲嘅技巧，你先去爭取到嘅。哦，係咪歌唱技巧要達標先得㗎？呢個絕對係嚇，所以咧，我哋嘅學生咧，即係另外一個原因就係點解我哋可以咁容易揾到，其實所謂都唔係揾到機會嘅，純粹係咧出邊有好多唔同嘅合作嘅單位啦，佢哋好欣賞我哋老師啊、學生啊唱歌嘅水平，所以佢哋係好多時都係特登揾我哋，或者咧特登咧即係去俾多啲時間等我哋啲學生同埋老師去發揮。所以頭先 Ivan 講得啱嘅，歌唱技巧咧都係一個幾重要嘅因素。另外一個更加重要因素咧，就係你同人之間嘅誠意啦。你到底有幾有誠意去到嗰度咧，去話俾人聽啊！我真係想嚟你呢個地方去唱下歌，或者唔好話去表演，係分享自己中意嘅音樂咧。乜嘢叫做誠意咧？其實咧有陣時我哋上網啦，可能你1個字2個字，其實對方未必睇到。我哋咧通常攞表演機會嘅時候咧，對方就會問啊：你有冇啲咩演出經驗啊？或者你有冇啲演唱嘅片段可以俾我睇啊？咁其實我哋咧一早準備咗類似嘅資料，整合佢簡單，可能響6頁紙嘅裡面完成，然之後咧揾1、2條係你自己覺得咧最代表到你自己唱歌嘅風格、能力，同埋咧你盼望即係嗰個單位想俾你嘅一個乜嘢嘅舞台。咁然之後咧準備好 ，once 你一見到個機會，你就好有誠意咁，我掉啲嘢過去，你睇下啦，你睇下你對我哋有冇興趣啦，可唔可以俾個機會我啦？咁咧你嘅成功嘅機會率咧就會大好多。哇！咁咪就好似一個 artist 咁樣，就要整理嗰啲襟卡啊、造型照啊、一啲演出嘅一啲經驗啊，甚至乎有埋個 personal profile 喎。咁到啲客戶啊、商場邀請你嘅時候咧，準備好晒，對方一睇完咧就覺得你 OK 啦，就邀請你㗎啦。冇錯啦，其實咧我哋之前咧都有一位咧係歌手嘅導師嚟嘅，都係咁樣同我講嘅。咁我見到咧佢哋當然啦專業好多啦，因為佢哋本身有經理人公司去整合啦。但係咧透過呢一個咁樣嘅互動咧，我都明白到咧，其實如果咧我哋將我哋有嘅嘢整合咗，其實我哋對我哋自己去睇翻我哋自己響音樂呢條路上面嘅成長啊、經歷啊，你都會更加一目了然，更加會清楚啊！我可以鋪排我嚟緊嘅方向啊，會係一個乜嘢嘅狀態啊咁樣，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咯。喂，咁講下表演嘅一啲風格上轉變啦，好似我哋細個僆仔嘅時候就有啲 boy band 啊，亦都有啲rock 少少，好似我哋老一輩咁有太極啊、達明一派，跟住之後而家有 Dear Jane、Supper Moment 呢啲啦。咁但係而家又興翻啲女團喎，又興翻啲男團。咁如果我哋做 solo 歌手，會唔會好蝕卓咧？又好似好少玩樂器，又好少一隊組合跳舞，咁會唔會即係冇咁多機會表演㗎？好似當你一個人企喺個台度嘅時候咧，感覺好似蝕卓啲係咪？因為咧大家都係一大堆頭，
重點咧就係我哋點樣同舞台互動。其實咧我哋嘅觀眾咧係好中意起碼我到現時為止啦，接觸嘅唔同嘅表演嘅舞台啦，啲觀眾都好中意咧同我哋台上面嘅表演者咧有好多唔同嘅互動嘅，唔係好單純拍手嘅喎，即係可能咧一個好簡單嘅眼神接觸咧，其實佢哋都享受。我今次搬呢一個地方咧係準備咗一個嘅小型嘅舞台，我就係都想咧俾學生去認識同埋去習慣一下啊，原來同舞台喺下面嘅觀眾互動嘅時候咧，成個表演嘅氣氛咧又會唔同咗。舞台下面嘅觀眾都成為表演嘅一部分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好集體嘅回憶。啊，題外話喎，我最近咧就去咗赤柱廣場咁樣去表演啦。個赤柱廣場我唔知大家有冇去過，佢一個羅馬廣場。露天嗰度。係啦，廣場對出嗰度。係啦，其實咧就成個氣氛本身已經都好好啦。咁跟住咧我就唱咗2首嘅歌啦。咁啊一首就係嚟自 Jam 嘅《天空沒有極限》，另外一首咧就 Mariah Carey 嘅《Hero》。咁我發覺咧，當我唱嗰2首歌嘅時候咧，開頭咧啲觀眾咧都係坐喺度啊，喺度睇啊、欣賞啊。跟住後期咧，我有一啲嘅互動，我包括我邀請佢哋一齊唱啦，我亦都做咗好多唔同嘅動作啦，想請佢哋同我一齊喺個表演嘅裏面。到最後咧，我收翻一個回應翻嚟，有一個現場嘅觀眾，佢寫咗好大段文字，佢話我嘅歌好鼓勵到佢，亦都好睇到原來咧，當佢成為表演一部分嘅時候咧，佢唔再係一個觀眾，佢係裡面嘅一環。咁咧令到佢有好多唔同嘅體會啦，好感動啦，覺得咧好似自己係喺我是歌手嘅咁嘅氣氛，現場氣氛。咁但係好開心嘅，即係我覺得佢哋亦都透過你嘅歌聲或者你嘅演出，佢哋可以睇到自己更加多嘅嘢。喂，咁除咗同觀眾嘅互動之外咧，講下演出嘅時候嘅氣氛啦。咁仲有就係演出嘅時候嘅性質喎。因為有啲朋友咧就好唔中意唱 live 嘅，淨係中意唱 MMO 嘅啫。但係有啲倒翻轉就覺得 MMO 好鬼悶喎，淨係識得玩啲 acoustic 啊，或者甚至乎要 full band support 先唱到歌嘅。咁你係點睇咧？因為如果出到嚟表演有啲樂手可能臨場失底喎，俾個 MMO 你，咁你唔識唱嘅入唔到嘅喎。有啲就玩開 live band，因為 live band 會就你噶嘛，key 又就埋你係咪？咁所以歌手咧應該點樣 train 自己唱純音樂舞帶同埋唱 live band 咧？咁就我有一個學生咧，佢嚟緊聽晚咧就會去到一個大型嘅表演裏面，咁咧佢就係完完全全呢個狀況啦。咁當時咧大會就好好喎，提供咗一隊 live band 俾佢。live band 咧講緊係乜嘢咧？就係所有嘅樂器都齊啦，包括琴啦、吉他啦、bass 啦、鼓啦。咁佢就有問我啦，佢話 Miss 啊，我有啲驚啊。我話點解啊？因為咧唱 MMO 或者我哋話唱純音樂伴奏嘅時候咧，好多嘢已經準備好。佢只需要咧聽到某一個嘅我哋話一個 cue 某一個音啦，或者某一節，一個 signal 就入，係呢一個 signal 就可以入啦。但係 live band 咧冇呢樣嘢，靠眼神啦，同個樂手互動。呢個絕對係其中一個方法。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透過肢體動作啦。其實咧我哋嘅樂隊嘅成員咧，絕大部分咧都會好敏感於歌手嘅肢體動作嘅，因為佢哋每一下嘅動作咧，其實咧就好似打緊拍子咁咯。所以當你慢啲、快啲，你喐嘅時候，譬如話你想快啲，你咪可以身體喐下咯。我要快啲。或者呢個位我想慢啲，或者甚至我想音樂停，咁我就係咁樣。咁當你咁樣做嘅時候咧，只要你呢一個動作咧係明顯，而且咧當然啦，你梗係最好事先同樂隊溝通咗先啦。咁你當做咗呢個動作好明顯嘅時候，樂隊收到咧，佢哋就會配合。呢一個咧都係玩現場樂隊同埋純音樂最大嘅分別啦。純音樂咧所有嘢咧都準備好，代表住乜嘢咧？你可以預先準備好喺唔同嘅位置有一啲乜嘢嘅演繹。但係現場樂器或者現場樂隊咧有一樣嘢咧係伴奏音樂冇嘅，就係你可以做一啲獨特嘅舞台效果。喂，咁啊 Jones 你自己咧又中意玩邊一款多啲啊？冇啊，我兩樣都中意玩，有得唱我就開心。同埋咧，我除咗我有玩純音樂啦，咁純音樂當然係最方便啦，亦都最容易啦。現場樂隊啦，我都有玩過。不過咧，的確真係比較難去統籌啊，因為始終你要有相應嘅地方啦、相應嘅人物啦，有更加多嘅器材嘅準備啦。第3樣咧，我而家玩多咗嘅咧，就係我哋話 acoustic 原音樂嘅一啲嘅演奏，譬如話我帶一支木吉他、keyboard， 或者可能一個 keyboard 加一支木吉他，咁我哋就去一個比較相對小型嘅演出，感覺咧清新啲嘅，但係咧又可以玩到唔同嘅嘢咯，即係冇現場音樂嗰種咁豐富，但係咧清新嘅音樂咧都會令到人咧有一種咦，我今日係時候可以飲翻杯紅酒超下喎。
咁如果介乎呢兩者中間又唔係 MMO 又唔係 full band 而係 beatbox 啊 acapella 呢啲咧，咁呢啲又第二個 feel 嚟嘅喎。呢個絕對係第二個 feel 嚟嘅，呢個亦都唔係我頭先講嗰啲嘢嚟嘅。acapella 咧，其實咧，如果你處理啊或者大家咧個氣氛咧融合到一齊嘅話咧，其實現場觀眾都可以係 acapella 嘅一部分。呢個咧我知道坊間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團隊咧都做緊同一件事，咁我都好欣賞嘅。不過咧本人咧對 acapella 就唔係太熟悉啦，不過我都中意唱嘅。咁我哋頭先講嘅即係演出上嘅一啲形態啦，同埋大家音樂上類別嘅分別啦。咁如果真係大家想入行啦，正式做一個演唱級嘅一個歌手啦，甚至乎做一個表演者啦，都少不免要考呢啲牌照啊、讀下書啊嘛。當然啦。咁啊 Jones 你自己又有冇考取咩牌照？或者建議啲同學咧去考取邊啲牌照咧，喺自己音樂路向裏邊咧做得更加好咧？一路以嚟我哋嘅認知咧都係英國皇家音樂學院 ABRSM 一啲嘅聲樂嘅考試啦。但係咧你會慢慢發覺咧，其實咧 ABRSM 咧佢哋比較着重係一啲古典聲樂，或者咧我哋而家講嘅音樂劇聲樂。咩叫音樂劇聲樂咧？例如咧係一啲嘅百老匯音樂劇啦，嗰一種嘅類型。咁咧同我哋而家講嘅流行聲樂咧又有少少唔同喎，都比較着重更加多咧喺自然演繹嗰一個部分嘅。咁所以咧我會比較咧睇嗱，首先啦，我會先留意下學生啦，或者同佢傾下佢哋嘅方向啦。因為我兩批學生都有嘅，古典啦，有啲係佢都想行流行聲樂啦。如果流行聲樂咧，我就會建議佢去考一個叫做 Rock School 嘅一個學府嘅考試。其實佢都係一個英國嘅國際考試嚟嘅喎，唔好以為咧佢係一啲好小型喎，佢係一個好大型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當你考到 Grade 6去到 Grade 8Grade 6開始咧，你就可以考到一個嘅成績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兌換翻一啲外國大學入學嘅學分嘅。哇！即係可以讀到外國嘅 Bachelor，絕對可以讀到啲其中一部分，即係佢哋好似係有計學分啦。咁然之後你考 Rock School 咧，你就可以賺到某一啲嘅學分，咁你就可以將佢準備入大學嘅時候可以用咯。嗱，好多朋友我相信睇呢個片段都想學下啦，或者甚至乎去喺音樂裏邊發揮得更加好啦。我哋最尾有冇啲少少 tips 咧，即係俾大家練下聲啊，入行做唱歌或者做下 busking 表演裏邊咧，好多朋友都有五花八門嘅啲技巧嘅，唔好食辣嘢啊，要戒酒啊，戒煙啊，早啲瞓啊，對住塊鏡大嗌啊，眼目塞啊咁樣好多五花八門嘅方法嘅。咁以你專業嘅角度啦，喂，應該點樣練啊？有冇邊啲禁忌必須要唔好犯嘅咧？千祈唔好食煙同埋唔好掂毒品。哦，因為咧煙嘅入邊嘅尼古丁咧係會令到我哋嘅聲帶嘅水分咧乾咗佢嘅。希望我哋嘅聲帶盡量保持濕潤，同埋咧希望咧我哋控制聲帶兩邊嘅肌肉。嗱，我講緊咧唔係坊間成日講啲咩喉頭唔喉頭喎，其實喉頭或者我哋講 larynx 係一個好大嘅組織。如果你要將佢細拆開嚟睇，聲帶係俾兩個肌肉以及咧佢側邊咧一啲周遭嘅軟組織去控制。我哋做咁多嘢咧就係唔想呢一度過度使用，或者咧令到個聲帶咧太乾住咁樣拍，令到佢呢度咧有唔同嘅損害。咁我以前咧有個學生咧就係咁樣，佢聲帶出血，結果咧要去睇中醫，咁醫翻好噶啦。咁結果咧就係醫翻好，跟住過嚟學唱歌，因為佢要學用聲、學用氣。嗱，咁呢個係一個極端嘅例子。所以咧，點解我話食煙同埋吸毒係啦，毒品真係唔好鬥。呢兩樣嘢咧係會令到你嘅聲帶咧長期處於一個乾嘅狀態。咁使唔可以戒酒咧，同埋戒埋辣嘢㗎？一啲人我都識得咧，有一啲人咧，有啲朋友啦，咁佢係行內人嚟嘅，咁佢咧冇事嘅喎，咁成日用聲啦，你知行內人，咁但係咧佢就成日食辣嘢嘅，佢個佢 locker 咧會擺啲 Tabasco 喺度嘅。啲飲食嘅習慣咧係真係因人而異，有幾樣嘢如果你真係想了解自己嘅身體嘅，我建議你哋咧可以先由咖啡因開始。去觀察，因為咖啡因咧其實都有 studies 啦，就話咧都係會令到個聲帶乾嘅。哇！即係飲得黑咖啡啊，飲得 black 多，你都會比較，但係你好少會由朝飲到晚嘅。第二樣咧就係茶啦，紅茶、岩茶、唔好飲咁多黑茶。總之咖啡因比較多嘅，都盡量避免一啲。咁你話係咪完全唔飲咧？又唔使嘅。反而有一個小 tips 咧，我教所有學生咧，我都係咁教，我都可以教埋你哋喎。你有冇發覺有陣時用聲用得多，得就聲音會攰啊？出 busking 好興啦，出表演好似我咁樣去出表演啦，哇聲沙晒啦，咳到病咗，但我仲要唱喎，點樣好咧？買一個檸檬，新鮮檸檬，切開佢一塊塊，擺落去個保溫壺度，沖100度嘅熱水落去。你中意嘅可以加少少鹽落去，慢慢濕住口咁樣飲，你把聲咧就會舒服噶啦。但係你話完全好翻，梗係冇可能啦，亦都冇可能嘅。但係令到你冇咁辛苦，
呢個咧，你起碼呢個方法百戰勝啊！我有學生係咁樣去比賽嘅。喂，咁有冇聽聞過 Jones 有啲朋友打開聲針㗎嘛？即係打類固醇啦。有，絕對有，有開聲藥㗎。個反效果係咪好大㗎？因為佢都係一支兩支，我自己本人就未試過，但係我試過食開聲藥。咁我有好認真問過醫生，我話到底呢啲係咩藥嚟㗎？因為咧有陣時我哋教啊，加埋唱啊，其實我哋真係都用聲用得好犀利。咁啊，再加上我又比較容易會有一啲嘅氣管敏感嘅狀況啦，咁樣。咁個醫生咧就話俾我聽咧，其實呢一啲咧係一啲酵素嚟嘅，對聲帶咧係冇直接影響嘅。不過當然啦，所有嘢都唔可以過量，過量咧更冇影響咧，都會有一啲反嘅效果出現。如果你哋聲音真係太差咧，建議你哋先由自然嘅方法去處理先。例如我頭先講嘅啦，檸檬水啦，有一啲人咧可能對蜂蜜水都有用嘅，你都可以試下。再者咧，如果真係咁嚴重嘅話咧，就可能真係要揾一揾醫生啦，睇下中醫或者睇下西醫，睇下醫生方面咧又可以點樣幫你哋啦。喂，去到最尾啦，一個好緊要嘅問題就係 Jones。點解會咁投入玩音樂？好多朋友玩到咁上下都畫晒眼，又係咁唱啊，又係咁彈，到亂咁嚟啦。喂，但係你又呢個道路裏邊又自己開埋屬於自己音樂學校啊，玩到咁耐，其實係有啲咩 passion 令到你堅持咁耐先？因為學生咯。因為學生咯，其實咧，我哋成個 JWC Music 啦，呢一個地方咧，好似一個大家庭咁樣。每一次佢哋嚟上堂咧，都唔願走嘅。無論係喺我以前葵芳嘅鋪啦，定係而家荔枝角呢個地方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哋喺呢度有歸屬感，同埋咧，我哋彼此之間咧係互相成長，唔單單係一個咧教音樂，我教你點樣唱，你唱翻啲嘢俾我聽，唔係咁單純嘅一個關係。大家咧係會互相支持啦，互相鼓勵啦。其實咧，同學仔同同學仔之間咧，大家都有一個良性嘅競爭，佢咧會聽佢嘅演出，然之後咧又會俾佢一啲嘅意見，反之亦然。對方攞到比賽攞到獎，就算同一場比賽，對方攞到獎，另外一個可能有一啲失準喎，攞唔到喎，佢亦都唔會因為咁而對呢一個人咧有啲唔好嘅反應。佢哋大家咧都係互相鼓勵你今次唔得唔緊要，我哋一齊努力，一齊再練，一齊再好。其實睇到學生咧有一個咁樣嘅關係，同埋咧大家彼此成長咧，呢個咧係令到我不斷去堅持嘅最主要嘅原因，亦都係一個最大嘅動力。唔響學習嘅路上面揾到同路人，一個人行唔得好遠，但係如果你有一班人同你一齊去努力，向住你想要嘅夢想去行嘅話咧，我好肯定，我亦都好相信你一定可以行得好遠。哇，好 encouraging 啊，超有正能量啊！多謝多謝。咁下次咧再去唔同嘉賓嘅地方咧，就可以去認識下呢個世界啦，有音樂啦，有唔同嘅健康啦，唔同嘅生意事業啦，亦都我哋香港有一位老師咧係默默耕耘啊，教好多咧好中意音樂嘅朋友啦，可以有一個演出嘅機會。咁下次如果你見到 Jones 帶啲同學仔咧出嚟唱歌，記得聽下啦，大家拍下手。咁下次再見。好，拜拜。